同大家做一個酒店嘅 room tour 啊。咁入嚟咧，呢間房咧我就唔係好大嘅啫。咁因為我係一人住啦，咁所以咧就呢間房大約我諗大約喺120平方尺度啦。咁門口入嚟咧嘅左手邊咧就係一張床啦，一張雙人床啦，都幾大嘅雙人床都。跟住咧，床尾度咧就有個窗啦，有個雪櫃啦，有熱水爐啲熱水煲有啦。咁試下可唔可以開到窗先？哦，窗係開到嘅，望翻出邊啲內街嘅，咁我就閂翻佢先啦。咁咧，跟住咧窗隔離咧有個電視嘅，一個唔係好大嘅電視咯，咁但係都可以接受啦。咁有張書台啦，有兩張凳啦，有垃圾桶啲都有啦，又有拖鞋啊啲都預備好嘅。咧就係一個都唔錯嘅浴室咯，我覺得都幾乾淨嘅，可能翻新過去，嗰個浴缸都一個人都可以瞓到嘅。咁有花灑啊，所有嗰啲清潔用品啊，同埋咧有張凳嘅，可能俾你喺度沖身嘅。咁下邊呢度咧就有啲毛巾預備咗㗎啦。咁另外咧洗面盤嘅右邊咧再開門咧，就係一個正常見到嘅電動馬廁咯。咁就大約呢間房其實就係細嘅，一人房係差唔多咯。咁就價錢係港幣450蚊度咯。咁所以我覺得都方便咯，因為呢度行翻出去行翻出去新大久保嘅 JR 站咧，其實大約都係3-4分鐘左右就去到㗎啦。咁所以呢間房我覺得我暫時滿意嘅。咁個 room tour 就到呢度啦。OK， 嚟做第二間酒店嘅 room tour 啦。咁呢個就係正門㗎啦。咁一入嚟咧就係見到咁樣咯。哇！呢個比前兩日嗰個所謂民宿酒店咧，呢度仲經典啊！我喺走廊入嚟就係見到個洗手盆啦。咁呢度有個門，好明顯係浴室啦。哦，廁所啫喎。哦，廁所。哦，企缸咋？得企缸咋？企缸。浴室都唔係浴廁分離喎。尋晚嗰個民宿都叫浴廁分離喎。咁閂翻門，咁有個雪櫃仔啦，跟住有個抽濕空氣清新機啦，有張凳啦，有電視啦，好奇怪嘅電視。咁唔知要點睇，我可能轉翻過嚟度。喼已經送咗上嚟啦，張床就咁啦。咁成間房咧就係長方形嘅，咁係咯。咁住一晚就算都冇乜要求啦。咁睇下窗外邊應該係可以見到街景嘅。哦，見翻頭先我嚟嗰個街景，呢度都係啲小區咯。咁所以都係附近比較有啲食肆嘅，但係都比較靜。呢度冇嘢，有個台頭燈，幾靚嘅。不過呢間房我未住過長方形嘅酒店咯，係咁樣長方形法。好彩住一晚啫，如果多一晚我都唔係好中意。呢度仲要1000蚊一晚。咁我如果咁樣講，我覺得尋晚
我覺得係民宿酒店嗰度好好多，700蚊。係啦，咁呢間酒店我唔介紹啦，所以唔開名啦。OK。